有3條平行嘅電線 X、Y、Z。咁 X 同 Y 咧，佢哋就 carry 一個向上嘅電流啦。咁 Z 咧就 carry 一個向下嘅電流。佢就話，如果其中一條電線啦，佢一定係 experience 0個 resultant magnetic force 嘅。咁嗰條電線係咩咧？咁佢就話0個 resultant magnetic force 啦。咁其實就説明咗 magnetic field 咧，因為3條電線都係 parallel 噶嘛。magnetic field 其中有一個 magnetic field 嘅位置咧，佢係等於0嘅。咁我哋唔使用嗰啲 left hand rule 啊去揾嗰個力嗰個方向㗎，我哋直接揾睇邊條線睇邊條電線有可能令到嗰個 magnetic field 為0嘅。咁我哋首先睇 X 呢個位置啦。X 咧佢就會受到Y 同埋 Z 呢個 magnetic field 嘅影響嘅。我哋首先用 right hand grip rule 嚟做呢3個magnetic field 嘅方向啦。咁 magnetic field of X 咧，佢係一個咁樣嘅方向啦。magnetic field Y 都係同樣地。咁 magnetic field Z 咧，佢就係相反嘅，嗰個轉嘅方向咧就係相反嘅。咁我哋考慮 X 嘅呢個情況，考慮 X 咧，我哋首先攞呢一點去考慮啊。攞呢一點咧，咁 Y 喺 Y 呢個地方咧，佢受到嘅magnetic field of Y 咧，其實係呢個方向嘅，因為咧佢係咁樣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受到 Z 呢個方向咧 ，Z 咧佢就係因為呢度啊嘛，呢度我所標嘅呢一點，所以咧佢係向出嘅。所以咧因為佢冇話佢哋 current 係幾多咯，所以自然個 magnetic of the magnetic field 咧其實係可以調嘅。所以咧 X 咧其實係有可能嘅。跟住咧我哋嚟睇 Y 啦。咁 Y 呢個情況下咧，佢係會受到 X 同埋 Z 嘅 magnetic field 所影響嘅。同樣地，我哋都係揀呢一點嚟考慮啊。咁揀呢一點嚟考慮咧，相對於 X 就係咁樣，所以咧就會有一個向 into the paper， 其實 into the paper 唔係向上同向下，呢啲其實方便睇而做一個咩啫 ？BX 首先，跟住 Z 咧 ，Z 佢都係因為向呢個方向啊嘛，所以疊加埋一齊。咁其實呢個咧都係 magnetic field of Z 嘅，所以咧呢個 Y 嘅 resultant magnetic field 咧係唔會係0啦，所以佢哋就會有一個magnetic force 嘅。跟住我哋嚟睇 Z 咯 ，Z 嘅話咧，我哋同樣都係攞呢一點啦。咁輕車熟路，我哋就可以發現 BX 係呢個方向，跟住 Y 咧 ，Y 同樣地都係疊加上去嘅。咁唯一一個有可能係令到佢經歷0個 magnetic force 咧，就係 X 啦。所以答案咧就係 A for Apple。